關咩嚟嘅？嗱，我攞300蚊同你換咗佢。都係1件衫。哦！用咗2個鐘喎你。哦！哇！最新嗰部電話。你做咗3個佛啦！佢開到猛啦！佢開到猛嚟啦！努力！你慢慢開啦！開埋佢啊！你開埋佢，裏面唔係嚟㗎，你開埋。阿 Ken 話：我就要 G2 喎。係咪開翻裏面就係 G2 啊？再恐怖啲，一開 G2 啦，9180。首先你要俾95咯。哦。喂，嗱，真嘢係掟唔爛嘅，試下。喂，真嘢掟唔爛，近排新聞先話爆嘅喎。你食到梗係唔好整佢 T-Mobile 啊！就係呢個。